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去咗呢一度，咁好多人啦，咁每人下午買5包啦，咁我就講俾大家聽買咗啲咩。首先係呢個朱子嘅便利貼，有去到校服啦，同埋去到便利貼啦。呢一邊就係紙嘅，就係咁啦，朱子。同埋買咗呢一個 file， 等陣，係啦，咁樣喺後邊係咁嘅，呢度有幾層嘅。事不宜遲，即刻俾大家聽我買咗啲咩卡，買咗5包超電圖圍，2包閃色寶藏，5包絕群壓龍，係啦。先開超電圖圍啦，哇！中咗呢張超電圖圍第2包。第3包，我鍾意呢隻。第4包，最後一包我哋睇下有咩先。好嘅，冇超電圖圍，中咗呢幾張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2包閃色寶藏，第1包。2色1隻，音波飛龍1隻。第2包，益士1隻，冇咩特別。超絕群壓龍係咯，大概咯。先知貝 Remax， 呢個紅呢個 CNR 第2包，比亞超 V。今日介紹到呢度，好，拜拜。